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歡迎嚟到 channel。咁呢個今日咧就係玩呢個 Minecraft 啦，睇住知。咁係啦，咁玩 Minecraft 係啦，有 Minecraft 係啦。咁咧我今日咧就唔係玩嘢，今日係介紹嗰啲啦，係咯。我今日係介紹啦。係啊，咁咧呢間咧就係佢哋間屋嘅，係我同我個朋友一齊玩嘅，自己玩嘅。咁我就唔出佢個名啦，呢度我用呢度佢用嘅。咁我隻狗啦，跟住3門出嚟咧，上去呢度咧就有啲串箱啊，前台啊、用腦啊，呢啲落緊嘢好嘈。呢度就係另外一個人間房嚟嘅。咁係啦，出到出面啦。咁就見到咁樣啦，就整咗個無限水源，因為嗰度好多水，跟住哇有隻蜘蛛，咁咧其實我唔係真木劍，我咧同埋咧我整咗一個好特別啊，整咗好似電腦咁啊依家，嚇，我出去打出嚟先，咁咧呢度咧就算係一個掘礦嘅地方，咁我加啲嘢上去啦，令到華麗啲。我唔想要，算啦，係啦，咁我就依家將佢整得華麗啲。點整好啊？咁樣。爭2嚿石頭啊！點解個天要咁對我？好啦，我哋唯有用木啦，冇話用木啦，太嘥。因為咧，我哋嗰啲資源就擺咗喺兩邊。出去啊！咁唔得咯，真係重。多咗嚿泥喺度先，點解咁多泥嘅？係啦，咁我哋快先。係啦，就大概係咁啦。但係呢條片係做咩嘅？有沙未燒嘅，跟住呢度呢啲玻璃燒晒嘅，有鐵。呢啲啦，你睇下我哋個裝，我個裝先啦，呢一條線嘅啫。睇翻啲嘢喺度先。咁啱先我就係一個掘礦嘅地方。係啊。第二個人嘅房，咁佢都係有8點嘅，可以去訂閱佢嘅 channel 叫打機王者，打機王者啊，打機王者，出嚟行先，哇有羊其實，無限水源嚟㗎，要睇呢個無限水源。我依家睇下有冇鐵桶先。鐵桶有一個。我依家可能跌一跌都死嘅，你睇兩邊都有。好，我要放啊！好啦，
啦，咁咧我哋今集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